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桃膠雪耳糖水。桃膠呢就好有益㗎噃，桃膠係一個天然嘅膠質，有好豐富嘅膠原蛋白，係抗衰老㗎。雪耳呢就有止咳啦、清熱啦、解毒嘅功能㗎噃，所以呢個糖水係好有益㗎。咁我哋呢個糖水嘅材料呢，就係有3匙羹嘅桃膠、1朵雪耳，有紅棗、蓮子、龍眼肉同埋杞子嘅，仲有冰糖呢就隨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煮啦。嗱，桃膠呢，我哋呢預先1日呢就要浸定噶啦。嗱，3匙羹嘅桃膠就可以變咗咁大碗嘅，浸咗1晚之後呢，就係變咗好大碗噶喎。好啦，但係桃膠呢嘅處理方法呢有啲問題嘅。咁呢就浸完之後呢，你呢就要將佢呢，嗱，有啲污糟啊、雜質啊，你又要揀咗佢出嚟。其實呢啲嘅雜質呢都係喺樹上面嗰啲雜質嚟嘅啫。咁我哋呢就係要浸咗水之後啦，咁呢就慢慢呢就將嗰啲污糟嘢呢就揀晒佢出嚟㗎。咁揀完之後呢，洗佢3次啊咁樣啦。咁你呢就慢慢咁樣揀啦。咁樣揀佢出嚟，嗱，啲污糟嘢呢就係揀晒出嚟啦。咁我哋洗幾次水就得㗎啦。好啦，雪耳都係一樣啦，我哋係要浸呢1-2個鐘頭，又係咁樣，就係洗佢，又係將啲雜質呢就係要洗晒出嚟嘅。咁我呢就係又係浸咗即係差唔多1個鐘啦。咁我呢就揾啲豆粉嘅水呢就嚟到浸佢洗佢嘅。嗱，洗淋咗之後呢，我哋要將嗰個下面黃色嗰個呢就切咗佢出嚟。嗱，剩翻呢一朵，我哋洗乾淨啦。咁我哋呢就用隻手呢咁樣一下下咁樣搣佢出嚟。嗱，搣咗佢咁一反，咁煲出嚟呢就好靚噶啦。啲蓮子呢，佢裏邊呢就係個蓮子心嘅。我哋呢浸咗水之後呢，我哋要掹咗佢出嚟嘅喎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蓮子心呢，煲咗落去之後呢係會苦嘅。咁你糖水嚟噶嘛，有苦味就唔好啦。咁呢其他嘅紅棗啊同埋龍眼，我哋都要浸佢約莫1個鐘咁啦。洗乾淨晒所有嘅材料之後，我哋將蓮子、紅棗、龍眼肉放咗落去個煲度煲先。呢個煲大概呢就有2碗大湯碗嘅水咁啦。咁我哋呢就跟住放埋啲雪耳落去煲，先煲1個鐘。嗱，1個鐘之後呢，你就發現呢嗰啲紅棗啊都開始腍啦、爛啦。咁呢同埋啲蓮子啊，你望下都開始溶咯喎。咁呢嗰啲雪耳亦都開始煲到好爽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呢，就放我哋嘅桃膠落去啊。桃膠呢同埋杞子唔好咁早放，因為桃膠呢你太早放落去呢，佢都煲到溶晒啦。咁呢就變咗好似冇桃膠食咁啦。咁我哋放落去呢，煲多約莫係20分鐘咁就得噶啦。杞子隨手呢就係放埋落去啦。煲咗20分鐘之後呢，你見到呢啲桃膠呢開始呢腍腍啦，開始好爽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加糖噶啦。嗱，加糖呢你唔好一次過加咁多，你先呢就加少少落去先，然後呢你就要試味。咁我哋呢就試一味先，咦，發覺個味道未夠喎，我哋再加少少咁。頭先我拎出嚟嘅糖呢，我都冇加晒落去，我只係加咗2匙羹嘅糖啫，我覺得已經夠啦。桃膠雪耳糖水就煲好噶啦，真係好好飲噶。咁有益嘅糖水，你哋都嚟煲下啦。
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